咁大家有呢啲感覺話啊，會有一啲扶持政策出台，又係好合理嘅預期嚟嘅喎。咁你覺得啊，星期五炒完之後，今日能唔能夠繼續做好，或者中期嚟講，汽車股你又覺得 O 唔 O K 咧？我會覺得成個板塊要有個好亮麗嘅氣息，其實同科技股嘅睇法大致上相同。即係你論基本因素上面係嘅，呢幾年呢半年嚟講都係一個比較差嘅板塊嚟。咁你講緊有好多供應鏈嘅問題啦，有好多即係為小利，好似講你未來啊、小鵬嗰啲都講到明話，喂，即係個產量真係唔掂，供應鏈個問題好嚴重。小鵬誇張啲嘅，我哋講到五月份冇車賣咁。咁但係當然講緊佢係最壞情況，會到五月份冇車壞啦，唔係講緊真係冇車壞賣咁解。咁但係供應鏈個問題，事實上的確係浮現緊出嚟。咁但係車股就比較尷尬嘅，因為講緊科技股主要係真係受到政策拖累。盈利能力仲有斟酌，但係你講緊如果車股上面好似講緊吉利啊、長城嗰啲個盈利前景啦，其實都仲係唔樂觀。咁純粹就係講緊一系列嘅汽車下乡啊、家電下，即係你會有好多家電下好多嘢下乡啊等等扶持政策都，但係你冇理由而家谷個經濟突然間係展望翻靠啲三四線城市幫你托翻住噶嘛。係。咁所以如果你純粹買車股個角度，淨係因為政策去幫助啦，我覺得不是太過實在的，但是代不代表一間車企都沒有競爭力，這個就是第二個話題了。所以我覺得這一刻你選車股，我們覺得會選一些有競爭力的，但相反地你如果看很短線，譬如就是上個禮拜或者你今天看一兩天的表演，跌得很殘的那些，譬如為小李、長城吉利這些可能會彈得勁，但你又要分清楚了，為小李彈得勁是因為講緊就係中概股退市風險的改變，係大家覺得短線有機會政策好翻啲而彈上去。但係吉利長城咧，就真係講緊實實在在基本因素賣得不好，業績上面今年可能好差。而汽車下鄉又佢哋兩隻又應該比較受惠嘅。都受惠，其實你講緊佢哋啲車又唔係特別平，即係你講緊其實理想啊、小鵬嗰啲電動車都係賣有啲最平價嘅十零萬一部嘅。你連埋電車即係下鄉補貼政策嘅話。其實今年都講過電動車下鄉都有提及到，所以你話係咪真係佢特別受惠啦？我覺得唔係嘅。咁相反地就係講緊純粹佢跌得慘，夾起上嚟啲好殘嘅股份唔夾得好兇狠，點樣引到大家買啫？好多時候都係咁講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市況啦，最緊要記住就係講緊你買啲股份，最主要就係講緊點樣用時間，點樣用分注嘅形式去撼贏啦，就係揀啲質素相對地比較 OK 嘅。你講緊長城嗰啲檸檬坦克品牌上面啦。個銷售你睇啲銷售數字上面唔係特別 OK 嘅，吉利上面都係嘅，啲新品牌領克啊，或者甚至啲純電動車個整體嗰個 feedback 麻麻地。你喺香港見到佢架同 Volvo 合作嗰架 Polestar 2都唔係特別受歡迎啦。咁所以呢啲我哋覺得有問題。但係你如果講緊維小李上面嘅話，我覺得主要供應鏈問題嗰邊好翻啲。咁但係近期講緊行業所選都係比亞迪㗎啦，比亞迪你見到幾硬啫個股價，咁分住咪 OK 咯。咁同人哋如果你話，譬如廣汽我都 OK 噶，咁我覺得近期嚟講咪等突破咯。咁所以我覺得車股我自己睇 OK 嘅，好吧，但唔係成個板塊就隻隻都可以買得。我哋覺得就係選擇性地咁樣去買咯。